使你哋㗎。16000，我揾條命嚟搏㗎！你咁俾雞碎咁多，我做乜嘢啊？我真心救你喎，你應該調翻轉頭多謝我。我信你一成都死啊！你根本就冇時間湊佢，你淨係掛住做嘢。咁如果嗰度唔係差館嘅話，你話幫我聽個仔點啊？點解佢會咁㗎？佢唔知係咪呢度有問題啊？個男人佢嚟過，佢要殺我。黃警司，唔好意思，恭喜恭喜，祝你年年有今日，歲歲有今朝。多謝多謝，恭喜恭喜。哎呀 ，Sandy， 冇見一排靚咗咁多嘅。多謝 Auntie。而家你喺邊個部門啊？我而家 Cindy 而家喺爹哋啊。嘿，你爹哋唔講我哋都知啦，喺 MB 嘅情報組嘛。嗱，所謂虎父無犬女，連 MB 嗰個康 Sir 都喺我面前讚過你，俾心機啦。知道啦 ，Uncle。唔好意思嘅，喂，字典，我過去招呼人。唔使客氣。咦，馬 Sir 嚟咗喎，我同你哋過去同佢打招呼啊。過去得唔得啊？點得啊？同人打招呼係禮貌嚟噶嘛。我知啊，但係我唔想俾人以為我喺度拉關係啊，好似我爹哋係副警務處長，我就有特權咁。哎呀，點會啫？凡係公務員晉升都要依足規矩㗎啦，點會因為你係我女就特別處理啫？總之乜咧都係要靠自己嘅實力嘅。總之我唔想俾人誤會啦。爹哋啊，個女唔想去就由得佢啦。咁好啦嚇。姨丈阿姨 Sandy， 你嚟咗啊？高太 ，hello hello。啊，帶埋洋洋嚟添啊！梗係啦，要帶佢出嚟見識下噶嘛。媽咪，我想翻屋企啊！我仲有啲畫未畫。但係咧個 party 我哋唔可以咁樣走噶喎，好冇禮貌噶，知唔知啊？洋洋啊，坐埋一邊，畫好啲畫。媽咪同啲朋友傾完偈之後，帶你翻屋企好冇？好啊。過嚟，今日呢邊。喂。爹哋啊！誒，洋洋，你喺邊度打嚟㗎？呢個電話號碼未見過嘅。我依家喺酒店度，媽咪帶我嚟飲。哦，媽咪咧？媽咪同 iPhone 哥哥走開咗，同朋友傾偈。爹哋啊，爹哋啊，我聽日有幅畫要交啊，仲未做喎。係咪想爹哋教你咧？係啊。咁幅畫講咩㗎？要話我同爹哋媽咪拖住手。有冇紙同埋蠟筆啊？有啊。好。嗱，喺你心目中，媽咪係點樣樣㗎？媽咪好中意做嘢，見親佢都拎住個公事包。咁爹哋咧？爹哋唔係好似一個超人咁叻咯。畫完未啊？畫好啦，爹哋，唔該晒爹哋啊！嗱，乖乖地聽媽咪話啦嚇。喂，記住啊，冇飲汽水啊，你仲有幾聲咳㗎。知道啦，爹哋。拜拜。點啊你？嚇畫成點啊？洋洋啊，我帶咗個朋友嚟教你畫畫啊。點解咁嘅樣嘅？媽咪覺得麻麻地啫，唔好咯。不如咁樣啦。呢個 Andy 哥哥咧係專業畫家嚟㗎，不如叫佢教你畫畫好冇？佢畫得好叻㗎，好冇 ？Andy 啊，唔該你啊，幫我哋畫幅親子畫啊！絕對冇問題啦。唔該晒。今次我會用素描嘅方法嚟到畫呢幅畫，重點係表達出一位媽咪同小朋友之間點樣相親相愛。唔該晒你 ，Andy。校長啊，洋洋畫成點啊？好靚，可惜靚得滯啊！洋洋以前啲畫唔係咁噶喎，你幫佢畫定係爹哋幫佢畫㗎？我見洋洋畫得唔係幾好，所以我請咗個畫家朋友幫我畫嘅。我都係想佢成績好啲啫。其實今次嘅畫畫咧係一次親子嘅活動，唔係鬥畫得靚。我哋希望透過呢啲活動咧，增加父母同細佬哥嘅感情嘅。父母唔單止冇參與，仲要請出邊啲人幫手，某程度上邊叫做請槍。對小朋友嚟講係一個唔好嘅榜樣嚟㗎。對唔住校長，下次唔會㗎啦。成績當然重要，但係小朋友同家長嗰啲關係咧，
我覺得更加可貴。希望你以後抽多啲時間陪下洋洋啊！洋洋啊，對唔住啊，媽咪唔知你唔中意㗎，我諗住幫你畫好啲幅畫啫。媽咪有冇辦法幫我整平幅畫啊？點解啊？因為呢幅畫咧係我同爹哋一齊畫㗎，如果有媽咪一齊幫手咧，真係更加好。超哥、韓哥，叫你去泊架車買2杯咖啡翻嚟啫，等成幾個字咁耐，吞泊？梗唔係啦，頭先隔離街冇位泊架車，又泊到鬼死咁遠喎。啊，點知去到買咖啡嗰度咧，又超多人，中餐真係唔信啦，係咪想唔撈啊？邊係啊，韓哥？我包煙咧，喺度。喂，大佬啊！大佬，出嚟做咩？喺下面啊，大佬。老婆，你而家喺邊啊？太平道。即係我啦，係咪又去咗書嗰度啊？冇啊，我冇去好耐啦。我唔信，你開個視像俾我睇下，你而家喺邊度啊？視像，得。OK。點？漲唔漲？試唔試？算你啦，記得唔好飲咁多，早啲翻嚟啊！得啦。頭先你搞過乜嘢嚟啊？哦，而家有樣嘢叫 Apps， 我頭先就用呢個 Apps 咧，將大佬個樣 key 咗喺太平道，俾阿嫂睇。跟入嚟。誒，你叫咩名？我叫阿添啊，不過人人都係我沙膽添嘅。沙膽添。係啊。你過嚟同我坐低。你跟邊個？跟咗幾耐？再跟乜嘢？我跟你㗎，肥師哥。跟我？係我咪泊下車啊，做下二打六咁咯。有啲料到啊！喂，頭先下低你講嗰啲咩事喎 ？Apps。Apps？唔係鴨屎 ，Apps 啊，即係而家咧最流行嘅應用程式，所有智能手機都有㗎，你嗰部都有。喂，我呢個都得。有。唔係啊嘛，你冇老點啊嘛？示範俾你睇。哇！喂，得喎，遙控咁好似嚇。唔係淨係遙控咁簡單啊，肥師哥，仲可以監控啊。萬一啲警察嚟掃場，閃都閃得快啲啊！可以監控啲差佬嚟掃場，咁我哋啲鬥友咪變鐵鬥？基本上可以咁講。打過你。多謝大佬，多謝。沙膽添係嘛？係。啊，睇你懵下咁，有啲料到喎。喂，等大頭明咧啱啱瀨嘢嚇，佢啲場咧由聽日開始你幫我睇晒佢，每個月你直接交數俾我，以後你揸 fit 啊！多謝大佬，多謝大佬。乖啊！喂，阿添哥，我覺得咧，我真係選係唔錯嘅笨人嚇，帶咁多好姊妹嚟撐旺你個場喎，係咪啊？唉，多謝都嚟唔切啦！我沙膽添，等咗咁耐，終於有得出人頭地。計我話咧，如果你個場日日都係咁爆嘅話，你買遊艇都得喎。有人要㗎，不過首先咧，梗係買間大屋，咁你同阿俊可以住得舒舒服服啊嘛。之後咧就再揾最勁嘅醫生，用最勁嘅藥，等佢可以勁快好返。你有冇真係咁勁啊？不過聽落咧又幾有我心嘅。大家同一屋檐下，你嘅事咪即係我嘅事，做唔到又話啫，做到啊，就算要上刀山落油鑊啊，我都撐你，俾個5啊！嚟。邊個啊？財神到！喂，倒塌咁早啊，成咩事啊？派利是啦！嗱，第二期先人費8400。咪玩啦，幾千蚊學人做財神，慳啲啦你。係咯，仲要拎佢銀行咁煩。喂，下一期嘅線人費唔使拎嚟啊？嚇？
發一達啦，差唔多啊！大佬俾咗個 K 場我睇，唔知幾多 roll 啊！喂，剩翻嗰千幾蚊咧，麻煩你嚟攞去做善事，幫自己積翻啲陰德啦。出去嗰陣時咧，順手閂門，我再面過。好消息，社署終於揾到徐幼儀，佢同個養父養母去咗旅行，後日就翻。到時佢一翻嚟，我哋可以揾佢協助調查。但係當年佢咁細個，邊記得翻咁多嘢啊？唔記得都要再問下㗎啦。我哋唔可以放過任何線索嘅。Yes sir，大家過嚟睇下，我發現到啲嘢。喺呢個架上邊明明係有19隻 VCD 嘅，但係調查報告上邊淨係記錄咗18隻，真係有19隻喎。咁唔見咗嗰隻 VCD 去咗邊？最有可能嘅就係紋身嗰個男人犯完案之後翻轉頭偷走咗隻 VCD。咁冒險翻轉頭，呢隻 VCD 入邊一定有重要嘅線索。睇嚟徐耀嘅死一啲都唔簡單。喂，阿鬼，阿鬼，嚇？你老婆嚟咗揾你啊！佢而家茶水間。哦。你成日掛住做嘢，冇碗湯水，有碗湯啦。做咩？仲掛住啲 case 啊？唔好諗咁多，休息下啦。我咪同你講過，如果冇咩事就唔好上嚟呢度啊嘛，我好多嘢做㗎。我知啊，不過啲仔女咧成2個禮拜冇見過你啦。琴日先問起我你點，問到我都唔識答。成個月都係咁啦，咁多嘢做我都冇辦法㗎。阿嫂嚟咗啊？響 Sir， 飲湯啊？得㗎啦，嫂啊，呢兩個鬼咧跟緊單 case 比較忙，幾大壓力㗎，所以有時會抱躁啲，你唔好怪佢。唔會。識得啊？算係啊。嗰個男仔叫做阿南，今年26歲，佢係食咗溝咗玻璃粉嘅 K 仔，先至搞到身體造成永久性傷害。隔離嗰個係佢阿媽。溝咗玻璃粉嘅 K 仔，你意思即係話阿南食嘅貨同徐耀 OD 嘅貨係同一來源？9成9。嗰班咁嘅毒販，正一係人渣，為咗錢乜嘢佢都做錯。當年如果唔係我一個錯誤嘅決定，阿南可能唔使搞到咁。當年我仲守喺橫頭，徐耀嗰單案發生咗之後，我喺現場搜集證據。喂，老婆，咩事啊？我攞咗啲湯俾你啊！我而家喺樓下，我拎上嚟俾你啊！你大肚林登啊，點樣攞上嚟啊？你攞去差館咪得咯？啊，冇講咁多啦，我落嚟攞 ，OK。我唔想我老婆咁辛苦，所以我哋離開咗現場幾分鐘。你懷疑有人偷入單位攞走嘅 VCD？唔係懷疑啊，係一定啊！之前我仲鬧過看更話佢失職，原來我都係。你知唔知道佢哋 VCD 裏邊可能有料拉到個犯㗎？點解我可以離開現場㗎？嚇？點解啊？鬼啊！我哋4兄弟一條心，你嘅事即係我哋嘅事，一定可以將功補過嘅。嗱，又唔需要俾 Apple 啦，懟咗佢啊！我唔理你啊，嗱聲啊！點啊？喂，清晒啦，再嗌啦，嗌多2聲好冇？2聲唔該。嗱，啱啦，我出去揾啲供應商咧，傾下個場嗰啲酒水贊助咁嘅嘢。錯咩？我有計㗎啦，交俾你呢度。俾一聲啤酒我啊！哦，好啊，呢邊1聲唔該。個仔，你哋要散貨咧，去第2個場，呢個場好乾淨㗎，唔好喺度玩嘢啊！阿 Pat 姐，你估你係呢度老闆娘啦？我大佬飛機問阿公攞晒 permit 喺度散貨㗎，沙膽添係我大佬嘅師兄弟都未出聲，你喺度阿支阿左？咁你唔走啦？走，
散晒啲貨咪走咯。喂！八婆，你係咪想試下將花粉沖晒廁所？你而家打少啊！打死我啊！如果唔打死我，你唔使知啊！呢個場度散貨，聽唔聽到啊？打，做咩唔打啊？打！好嘢，阿婆有好嘢。走啊你！喂，我唔想同你呢啲咁嘅人同一間屋啊！不知所謂。咩事啊，小姐？你仲喺度同我扮嘢？走啦你！我頭先見完啲酒商，即刻翻 K 場諗住揾你食宵夜，佢哋話你嬲爆爆咁走咗去，咁咪即刻打電話俾你咯，你又唔聽喎，咁咪衝翻嚟睇下咩事，做咩啫？走啦！如果你真係要判我死罪啊，你起碼話俾我知發生咩事啦。阿俊，幫下口啦。好啊，你知我最憎毒品㗎啦，你夠膽喺個場度散貨？散咩貨啊？我都唔知你噏乜，係咪誤會啊？我親眼睇住飛機啲人喺呢個場度散貨㗎，唔係你岌頭佢哋可以咁做咩？真係冤枉大陸嘅嘢啊！我都唔知佢哋搞邊科。你唔知，我理得你知唔知啊？總之我同你冇朋友做，你走啊！喂，走啊！好，你唔信我啊嘛？我而家就去證明俾你睇，根本唔關我事。飛機，出嚟啊！出嚟啊！飛機，飛機！喂，喺度吠乜嘢啊？咩啊你？我要揾飛機啊！叫佢出嚟！嘈夠未啫你？添點啊？飛機哥，唔係啊話喺我場度散貨？有問題？大佬俾嘅喎。冇可能，大佬邊會咁講啊？你係咪吹水啊？唔信你咪自己打電話問下大佬咯。喂，大佬啊，係我啊，沙膽添啊。咩事啊？飛機話你俾佢喺我場度散貨啊，你幫我同佢搞清楚啦。有咩唔清楚啊？你個場唔係 K 仔，點搞旺佢啊？大佬啊，我哋賣酒已經好賺啦，我今日仲同啲酒商傾咗好價錢，以後仲好賺啊！真係唔使賣 K 仔喎，我哋唔好喺個場度散貨啦。而家我係大佬，你係大佬啊？咁你睇住個場咋？我賣咩使唔使問過你啊？懵下懵下。信啦。嗱，你條女今晚抌嗰啲貨咧，算啦，唔好有下次啦。飛機哥，幫忙啊！唔好喺個場度散貨得唔得啊？你都幾煩嘅。唔係咧，飛機哥啊，你大把水，你賺埋呢啲咁嘅錢，分分鐘生仔冇屎忽㗎。你講咩？你走啊！我唔係咁嘅意思啊，飛機哥。最憎就係聽到呢句説話，你偏偏喺我面前講，喐佢啊！咩事啊？阿添咯，佢俾人拉咗去麻雀館度打啊！咁你唔報警？班友賣 K 仔㗎，我報警嘅話，添實俾飛機班友屈啦，到時咪水洗都唔清咯。阿偉細樂啊，你快啲去救阿添啦！得，件事等我處理。咁嘢咩事啊？即刻多謝所有手續，今晚開工。落咗 order， 今晚由我帶隊掃場，佢想我哋大鑼大鼓啲，有咁樣搞咁樣。喂，咁搞法唔好講你拆家啦，蚊子都飛走晒啦。偉 Sir 叫得我哋咁做就有原因啦，做嘢啦。係啊，做嘢。熄音樂，開燈。攞身份證出嚟啊！擺喺度。起身。咩名啊？兩位身份證唔該。身份證。靜啲啊！點啊佢仲唔嚟？死得人㗎！喂！搞錯啊！咁遲㗎，添入邊俾人揼緊啊！嗱聲啦！得。快啲啊！
喂，好耐冇揼過石仔咯，玩翻兩轉先。唔係玩啦，係救人㗎。揾翻啲外快啊嘛！啊，嗰度搞，就係嗰條八婆將我哋包粉抌入廁所，搞完事仲嚟你嗰場，唔知係咩料喎？一齊㗎？咁生面口嘅，去邊間發財多啊？打牌啫，查家宅咁嘅。四海之內皆兄弟，了解下啫。牌就可以亂打，兄弟唔使亂認啦。好，碰啊！老婆，打牌係咁噶啦，係要搏噶嘛。飛哥，差個數機場。叫2萬2萬死咗咯，咁咪叫5萬咯。你翻嚟做乜嘢啊？其他豆俾我，擺晒翻嚟，我擺翻個櫃先。食得，食得都要開牌㗎。開咗啦，飛科仲唔爆牌？警察！警察！全部翻入去！住啊！攞出嚟啊！咩㗎？我而家懷疑你哋涉嫌販賣毒品，你有權保持緘默。由而家呢一刻開始，你哋所講嘅嘢將會被記錄，作為呈堂證供，明唔明白啊？一個跟一個，啦我哋搞咁耐，搞掂你啫，添仲喺入邊啊！先啊！得。添，喂，點啊你？死得未啊？冇事，碎料嚟啊嘛。但係你信我冇散貨啦。我信啦信啦，哇！你豬頭咁嘅。轉頭翻去幫你 charge 佢多一條殺人罪。我終於知道點解你要我哋掃場掃得咁樣。係點咧？逐個場掃到佢啲毒品冇訂劑，咁咪要拎翻嚟咯。咁你就可以乜都唔做，坐喺度拉人咯。Nice。想幫你拖白車啊？喂，痛啊！添哥哥，你做壞事俾人打。錯晒啊，俊！我就係冇做壞事，先俾人打啊！你而家信我冇賣 K 仔啦？係我誤會咗你咯。你啊，明知飛機班人冇性噶嘛，係唔係都衝過去？如果唔係阿 Sir 及時趕到啊，你冇命啊！是可殺不可容，你誤會我就殺你假，點都要還我清白。咁但係你而家搞壇咁嘅嘢出嚟啊，連睇場都冇得做啊！呢啲咁嘅場烏煙瘴氣，睇唔睇都罷啦。一於就跌埋心水，專心泊車賣胸圍底褲，雙線發展做泊車底褲大亨。喂 Sir， 第3期嘅線人費你咪捐出去㗎？捐咗啦。上次你咁串法，點解唔做啊？大劑啦，大劑啦，罷啦，我哋自己拆掂佢。大嗱幾千銀，喂 Sir， 你唔好忘記上次南丫島嗰單嘢，你起碼 pat 一個人情，講過要算數啊！得啦，有需要隨時出聲。咁多位請飲茶啊！唔該，陸太。社署方面咧已經同我提過㗎啦，或者我講講我嘅背景，如果大家仲有咩要問嘅，隨便。唔該你，陸生。我好細個就跟屋企人移民咗美國，大約7年前左右，我爸爸過咗身，嗰邊亦都冇咩親戚，所以決定翻嚟香港生活。後來娶咗我太太，同埋收養咗幼兒。大家仲有咩想知嘅，隨便問啦。我哋查緊10年前一單命案，當時女死者被裁定係服食過量毒品致死，後嚟我哋發覺可能另有內情，有可能係謀殺案，而且好大機會係同毒販有關。咁你哋想阿幼兒點樣幫你啊？幼兒當日應該係喺案發現場，我哋想請佢翻去
同佢落份口供。但係我乜都唔記得噶。幼兒嗰陣時候應該得3歲到，我諗唔係記得好多嘢噶。佢可能真係乜都唔記得㗎，不過盡量啦，記得幾多咪講幾多咯，咁樣對我哋調查可能有幫助㗎。不過我有個要求，我女仲係好細，你同我落口供嘅時候，我想同太太喺佢身邊。好啊，冇問題。阿幼兒啊，你記得幾多就講幾多嚇，唔使緊張㗎，知唔知啊？你仲記唔記得你細個嘅時候，你大概3歲到啦，發生過一件咩事？嗱，你唔使心急㗎，慢慢諗。幼兒，你冇事啊嘛？我個頭好痛啊！我乜嘢都諗唔到啊！你慢慢諗啊，可能會諗到咧。唔得啊！我個頭真係好痛，好辛苦啊！我真係乜都諗唔到啊！唔好再諗啦，唔好意思啊，我諗我女唔可以繼續。你聽我講啊，你俾佢諗多陣啦，佢會諗到㗎。算啦，佢咁辛苦，唔好勉強。今日到此為止啦。對唔住啊，幫唔到你哋。唔緊要，我哋都諗唔到幼兒會有咁嘅反應，可能呢件事對佢影響太大。我諗我哋以後唔會再試㗎啦。係啊，做啦，咁唔開心，我都唔想我女記翻以前啲事。我送你哋走。陸幼兒，何 Sir， 咩事啊？你可唔可以幫到我一次忙啊？今次帶你翻嚟，當日呢一個兇案現場，係希望可以用翻當日嘅情景，刺激翻你嘅記憶。我哋入去啊！你咪記啲嘢啊？你咪記翻以前啲嘢啊？嚇！你咪記得兇手？你話俾我知佢點嘅樣㗎？你唔使驚，你話俾我知。兇手係咪有紋身㗎？你講，你講啊！你唔使驚。你做咩啊？我要你考一考。有冇搞錯？你未問過我，就叫我攞嚟協助調查，你嚇親住佢啊！你聽我講，你聽我嚟我哋先。你黐線㗎你！我搞我你，你放心，你行開啫。收咗就用 VCD。今日你未經我批准，帶陸生個女嚟現場查案，好彩陸生及時通知我。你睇你搞咗啲咩出嚟？你嘅行為嚴重違反警方書面指引，我認為你要接受內部紀律聆訊，睇下仲適唔適合做一個警察。
乜咁醉啊？坐低先啦，斟杯茶俾你。得啦，冇咁煩好唔好？成日都咁囉囉嗦嗦。如果唔係10年前，你係都攞湯俾我飲，就唔使搞到我唔見咗證物啦。乜嘢證物啊？冇嘢啦。哎呀，老公啊，唔見咗啲證物咧，係咪會影響你工作㗎？啊，不如咁啊，我同你上司講啦。老婆啊，你唔好再搞咁多嘢好唔好啊？你幫我靜下啦。唔好喊，乖。係咪爹哋唔要我哋啊？係咪我哋呀？爹哋唔要我哋啊！你同佢講我哋唔係啦，叫佢唔好鬧你啦，唔好唔要我哋啦。傻豬嚟㗎，爹哋咁錫你哋，點會唔要你哋喎？係咪？老婆，對唔住啊，小朋友飲多咗，亂咁發脾氣，嚇親啲小朋友。老公，我知你做嘢辛苦，唔緊要嘅。唔辛苦，只要你哋開開心心，就算幾辛苦，我都會撐得住㗎。對唔住啊，頭先爸爸亂咁發脾氣。嗱，我應承你哋啊，如果爸爸再發脾氣嘅話，就揾膠紙黐住個嘴，以後講唔到嘢。上次偉 Sir 話疑兇可能會喺禮拜6再嚟，會唔會係呢度其中一個呢？冇事啊，你冇事啊？我冇事，不過頭先我咁大力揸落去，可能會整親你隻手，不如我幫你睇下。嚇，都係冇事咯。真係冇事？冇事。死佬啊！你哋兩個喺度做咩啊？我諗你誤會咗啦。頭先我整親佢，所以幫佢睇下有冇事啫嘛。唔會，乜整親人要揦嗰件衫嚟睇嘅咩？你分明就喺度搞我老公。我冇啊！你唔使講啦，你係咪職員嚟㗎？我要投訴佢啊！係有啲咩事啊，兩位？我話俾你知，我而家要即刻投訴佢。哦，咁樣我想了解個情況係點樣？你可唔可以招呼兩位坐先？係得。你哋公司咩人嚟㗎？佢擺明喺我面前搞我老公咯。係正話點情況嘅咧？而家啲後生仔啊，好少同我哋啲老人家打牌嘅。係啊，又嫌我哋打得細，又嫌我哋打得慢。小賭怡情啊嘛，慢慢打，消磨時間啦。啱聽後生仔，嗱我哋眼又聾耳又聾啊，救咗我哋好勁佬嘅。張啊，食啊，宋生啊！食啊！嚇！又食咗咁多位。嚇！又食？食喎。嚇！又食？40。喺碰。哎呀，我仲想上添。唔好意思啊。點啊？今日啲公公婆婆有咩特別啊？唉，冇啊，你嗰邊啊？食雞糊，雞糊都食㗎。咩事啊？唉，等我仲死做難做添。你仲未答我喎？我呢邊咧特別啦，個啲腎上腺素俾我激到超晒標，好快啲記性翻晒嚟㗎。誒，我打埋圈唔打啦。打乜咁掃興啊？打牌唔係輸就贏㗎啦。輸錢就事少啊，條氣唔順啊嘛。好似上個禮拜咁。上個禮拜咩事啊？啊，我記得啦。上個星期我做大四喜啊，無端端俾人截胡咯。你又咁好記性㗎？我梗係有同你打啦，我都唔記得晒啦。我興過火屎啊，點會唔記得啊？上次仲衰啊，打下冇咗冷氣，搞到我滿頭大汗。冇咗冷氣？係啦，個冷氣啱啱換啫嘛，乜又壞咗離晒譜嘅嗬？等陣腳先。
身㗎？你講啦！有媽咪爹哋喺度啊！媽咪啊，好驚啊！點解成日都會夢見我喺案發現場嘅？點算啊？傻女，都話發夢嚟咯，冇事㗎。依家再吹到個死警察，看唔到我揾我女嚟靠飛，我實撲死佢㗎！算啦，唔好搞咁多事啦。如果有兒再係咁嘅，我寧願結束晒啲生意，翻美國住算啦。死啦！後日數學測驗喎，好多嘢都唔明啊，點算啊？我都係啊，不如咧放學揾兩 Sir 補下課咯。阿姨，你話好唔好啊？好。你點啊？你冇事嘛？阿姨你點啊？你冇事嘛？係咯，你冇事啊！你唔好嚇我哋啊！阿姨會唔會有事㗎？放心，老婆，我哋女一定冇事。陸生、陸太，阿姨佢點啊？你個衰人，有人做乜嘢啊？唔好咁樣，老婆。一人都係你，如果唔係你，阿姨點會晚晚都瞓唔着，精神咁差，上樓梯都會暈低。如果我女有啲咩事，你配翻個女俾我啊！對唔住，陸太，我知道係我唔啱。今次我嚟係專登探阿姨㗎。唔好意思啊，陸太，上次的確係我夥計唔啱。邊個陸有兒個屋企人啊？我個女點啊？少少皮外傷啫，不如穩陣起見咧，佢要留院觀察多一晚，照我個腦睇下有冇腦震盪。不過頭先我哋測到佢嘅腎有啲問題，屬於先天性腎衰竭，你哋要有心理準備，可能需要換腎㗎。點會咁㗎？你哋有冇 check 清楚㗎？阿姨先得個13歲，佢點會有個咁嘅病㗎？嗱，會再同病人做好似詳細檢查，不過咧，你哋唔好抱太大嘅期望啊。醫生，咁我女使唔使換腎啊？如果要，我換俾佢啊！我可以驗血㗎啦。你傻咗咩？你身體平時咁差，仲要咗個咁大手術，萬一有咩事啊？你個兒點過得去啊？咁其實咩人都可以捐嘅，你哋唔需要咁擔心。如果太太唔得嘅，先生都可以去驗下血，睇得唔得嘅。我只不過佢養父啫喎，未必啱我嘅喎。醫生啊，我可唔可以睇睇個女先啊？可以。唔該。醫生，唔該你過嚟啊。咩事啊？咦？你咪陸有兒嘅爸爸？其實你都知，我只不過係佢養父嚟嘅啫。但係如果我想捐個腎俾佢，係咪都要驗埋嗰啲咩 DNA 嘅嘢先可以捐㗎？咁你唔問佢註冊醫生嘅？方醫生啱行開咗，咁啱我見到你行過，我心急啊嘛，想問問你啫。咁如果你要捐個腎俾佢養女嘅話咧，事前需要驗血同埋細胞組織，睇下吻唔吻合先可以得嘅。即係咪要驗咩 DNA 嗰啲咁嘅嘢啊 ？DNA 還 DNA， 如果要捐腎嘅話咧，只要病人個血液同埋嗰個細胞組織同捐腎者吻合嘅話就可以㗎啦。咁即係唔使驗 DNA 啊？唔該晒，醫生。你要嘅資料啊，陸一鳴呢10幾年嚟嘅公司同埋銀行記錄，有冇睇過啊？立過下咁咯。有冇問題啊？我唔覺得有喎。陸一鳴10幾年前喺美國翻嚟，開咗間電機公司，所有嘅生意來往都好正常，亦都冇逃稅。佢公司所有員工對佢讚不絕口。我唔明點解你要懷疑佢。嗰日喺醫院度，醫生話要幫佢女換腎，佢竟然唔係第一個撲出嚟話救個女。既然佢咁錫個女，冇理由咁猶豫㗎。就算今日親生爸爸，都唔代表一定要為個女犧牲嘅啫。何況佢只不過係個養父嚟嘅。你係咪太高估父愛嘅偉大啦？我冇高估到，係達唔到一般嘅要求啫。係啦，嚟緊點啊？幾好啊，好開心啊，冇問題啊。你湊得佢少啊，得閒同佢傾多啲偈，了解下佢啊。
我覺得湊得佢多都唔代表你了解嘅。上次畫畫嘅事係因為我心急，想佢成績好先會搞成咁。我唔覺得會有下一次咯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我意思係話而家啲小朋友咧好多活動啊，又有自己嘅諗法，你幫佢揸主意咧，佢未必會高興嘅。嚟緊呢個禮拜，佢學校有個課外活動係去有機農場，你應該知㗎。當然知啦。咁你要幫佢溫下書啊，香港係屬於咩氣候，適合種啲咩植物？仲有啊，學校要求啲家長咧幫小朋友買啲蔬菜嘅種子㗎喎。我記得阿洋洋係中意白菜、菜心同埋番茄嘅。你哋班親人又嚟做乜嘢啊？係咪做研學我嘅研究啊？阿陸太，你唔好勞氣住先，我哋係嚟關心下你個女，睇下佢嘅病情進展成點。你走啦，我女唔使你哋關心。唔該，謝謝。阿頭，阿頭，咦？你兩個嚟呢度做咩啊？頭先蔡金姑打電話俾我哋，話終於記得翻當日嗰個紋身男人個樣係點。咁就好啦。Good，聽朝去揾佢做領導，咁我哋可以幫到阿姨揾到係邊個害死佢親生阿媽。幾千天近況幸福嗎？每日忙碌嗎？仍然是那麼認真嗎？可有新戀人，成熟的戀人，成熟到沒再共你吵架？是我始終拒絕成長嗎？為何沒法裝作瀟灑？轉眼多少年，仍然想當年，仍然幼稚到又記起你，天真夠嗎？